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季度邀請賽啦。咁今場係第四我哋四強，咁就會由阿 Jason 打阿朱嘅，咁就由佢嗰副動搖祖先啦，打阿朱嗰副嘅軍械庫咁樣。咁今集除咗有我 Jerry 之外咧，仲有阿輝喺度嘅咁樣。咁喺開始前啦，不如講嗰兩副 Death 先啦，好唔好啊？輝？好啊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啊！係，我講少少啦，因為兩副我都打過嘅，咁啊祖先嗰副啦，就將我由8強打咗落去啦，咁樣，我覺得呢副係一副Jason 好中意嘅 deck 啦，佢喺上海嗰陣時嘅 VT 都打過佢嘅，咁最尾係冇出戰嘅啫，咁佢係一副 Meta deck 啦，你見到有3面 Tia Sunrare 啦，同埋都有個 Bona 都好勁嘅，咁啊好齊啦，又有張跌石嘅拜祖先啦，同埋仲有啲重整戰鬥啊，5隻獸啊咁樣。咁有呢啲卡啦，其實佢由呢個 Intia Sunrare 配合之下咧，其實可以打出好多嘅唔同嘅變化啦，同埋唔同嘅打法咁樣嘅。佢係可以即係又有 Future in its past 啦，咁樣又有 boom 咁樣啦，所以成副嘢其實嗰個打法好多元化咁樣。咁阿輝，咁就睇佢，其實我幾中意 set 七嗰張 Intia Sunrare 嘅，就係佢仲有成3張咁多咧，係可以做到個 loop 嘅，係啦，即係呢個係 set 七成件嘅 combo 嚟嘅，可以 turn 嗌鬼咧去 loop 石，去封翻之前嘅嘢，如果對面擋唔到咧，就可以夠係咁喺度 loop 啦。冇錯啦。咁今次Jason 同埋阿朱嗰兩副咧，其實都係相類似嘅 deck 嚟㗎。咁都係 set 七嘅 deck 啦，同埋佢兩個都係有set 七嘅鬼啦，同埋有 Bona 抽啦。咁呢兩個 house 喺 set 七嚟講都係算係比較主流要嘅 house 嚟嘅。咁同埋你見到佢兩個其實嘅你見到佢哋嗰個 creature 數啦，同埋數即係個石數都係有少少類似嘅，都係小手啦，但係多石啦，兩副都係好 rush 得嘅，好 rush 得嘅 step 嚟嘅。咁但係啱啱講完 Jason 嗰副啦，咁講講阿 G 呢副啦。咁 G 呢副就係喺廣州 VT 打到去爭少少去冠軍嘅亞軍 deck 嚟嘅，咁就係軍械庫蛇化啦咁樣。咁呢副其實最大嘅特點就係佢好 high roll 啦，咁啊多石啦，同埋佢有張好啊，係玩具島啊！係啦，冇錯，有玩具島同埋有樹啊。佢呢副係玩樹同玩玩具島嘅，係啦，玩具島就係非常之 OP 嘅張卡啦，即係佢係呢副係好靠神器嘅副嘢嚟嘅。咁如果佢開頭啦兩張嘢上咗一張先咧，佢可能當玩具島先啦，上下先。咁阿朱嗰副有大 combo 咧，就係佢有2張 boom 嘅。咁如果佢上玩具島先第一 round 啦，跟住之後可能佢第二波咧就可以 boom 到嘅話咧，咁佢就即刻可以執晒成個鬼上嚟，就同你慢慢玩㗎啦。又或者佢上樹先咧，上咗啲波麻先咧，就可以用個樹啦，係 rush 石啦咁樣去啦。所以今次其實我覺得啦，今次個打法因為係四強啦，佢係一鋪火啦。今鋪嘅重點咧，我覺得咧就係睇下阿朱呢副 rush 唔 rush 得起。如果 rush 唔起嘅話，有機會喺中間俾 Jason 去拉翻上嚟嘅，因為佢有3面 Tia Sunrare咧，就俾阿朱呢副穩定副。咁啊，輝點睇？喺對局嚟講咧，我覺得阿 Jason 嗰副祖先咧，將神器控制十分之重要啊，因為阿 Jason 嗰副祖先嘅神器控制咧係嗰張Spontaneous Awaken 啊，鬼嗰張即係嗰張 R 啊，係啊，就係可以直接拎咗阿朱嗰副軍械庫嗰個玩具島嚟玩嘅，咁啊變得更加恐怖啊，令到佢呢副 deck 係啊，呢個我覺得其中一個關鍵位嚟嘅。件就咁就算嗰陣阿祖先父 R 咧拎走棵樹咧，對阿朱副軍械庫嚟講都元氣大傷嘅，因為起碼佢啲波艦唔會夾直入，可以控唔到個場先係啦。係啦，嗰種神器控制十分之關鍵。你嗰個其實雖然啊，或者成個副有張搶神器啦，其實朱呢副都有嘅，所以睇下佢哋嘅 boom 咧跌咗啲咩啦，都關鍵嘅。如果跌咗啲關鍵牌咧，就有啲難搞咁。咁可以搶嚟搶去啊個玩具度。事不宜遲，我哋就開始賽事啦。咁樣就睇下佢哋個打法，中間我哋再講一講應該點打啦。係啱啱我光鬼冇講啊，阿朱嗰副係有張 key cheat 嘅，咁而阿 Jason 冇嘅，咁呢個都係比較關鍵嘅位。如果有3時嘅話，就有機會。大家都係咁多石嘅，睇下邊個的起動到先。一個18石，一個17石。但係阿 J 呢副有個 key cheat 啊，所以係爭好遠。佢有機會3時嗰陣時候就唔係2時衝3時嗰陣時候就會有啲優勢咯。係啦，咁樣。
好，好，咁開始啦。不如就開始啦。咁啊，兩位選手等咗好耐啦。咁我哋都睇下呢一場嘅四強賽，喂，打緊啦，原來已經。好，咁啊入到去啦，又見到阿 Jason 已經 lost 到去6石啦。睇得個 hand 先，睇得個 hand 先，開個 hand 嚟睇睇。係。咁而大家見到阿朱嗰邊啦，已經落咗樹啦，同埋有3隻嘅邦拿獸去做緊嘢嘅，咁樣兩邊都係勢均力敵啦，喺度5隻對5隻。Jason 已經打咗嗰張騷擾對面嘅神器喎，令到對面儲唔到牌啊！就係嗰張 curse 啊，同嗰張 curse 係啦，係每次 turn lane 嘅時候都要掉晒自己嘅 hand 啊，冇錯。係令到對面係儲唔到牌嘅。呢個好少打張 curve 嘅，因為佢話呢一張如果用得唔啱咧，就有機會輸咁樣。咁佢呢次就轉打法啦，試用 curve 唔俾阿朱去儲走牌。應該都會用嘅，就睇佢令到阿朱佢留唔到牌咧，起碼雖然佢可以換到一嘢拉翻晒上嚟。因為呢個有特點咧，就佢唔係好靠封墓地嘅，佢哋靠換佢到就咁攞墓地啦，同埋佢靠手牌儲快過牌咁樣。其實係啦，都有啲影響嘅，對於阿朱嗰個打法嚟講咁樣。好，咁啊 Jason 7石依家，咁啊到朱聽啦，睇下朱撞唔撞到阿 Jason 做事啦，第一時咁樣。好，阿朱係 call 呢一個2冤爺，咁啊應該都阻唔到噶啦。咁啊主要用C 去上翻隻獸，咁啊都係衝緊第一條線咁樣。同埋主要打牌都留唔到牌噶啦，因為有張 curve 喺度咧，佢個效果就係每一 turn 都會掉晒，之後就重新抽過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唔會坐到 combo 去打噶啦呢個位。但變相都有個壞處就係有機會，如果係獲不咗嘅話啦，咁就將 curve 係幫到佢有機會咁樣。最緊要將玩具島唔好俾人唔會掉嘅，但係應該阿朱唔會掉其他玩具島喺手，佢應該唔會掉佢嘅，點都會出咗先嘅。係早先等緊阿朱啊，好誇張啊！咁阿朱墓地有幾多石咧？應該可以清晒喎，由7變0啊！佢唔用怪鬼可以 cap 住先，跟住又可以封翻，應該可以嘅。但係未必 cap 到2粒喎。佢應該係想做 future pass 啊，再做可能佢想用 Intia 嚟執嘢，有機會佢係想留嚟 future pass 咗先。係啦，佢原來啲石點樣跌走咗？即係佢 cap 咯，佢嗰張 佢有個 cap 喺個 future is pass 度嘅。哦，明白。佢拉住嚟打。呢張嘢 cap 完，佢封咗啲咩啊？哦，封咗張 RR 啦，啱我講嗰張啊，啱啊。Spontaneous Awakening 同埋張 in here。係拎住嚟玩啦，應該要拎走棵樹先嘅。係咁難打阿朱，因為始終佢有張 curve 喺度咧，阿 Jason 上到先咧，咁就俾阿 Jason 控住打啦，有機會。個節奏完全落咗喺 Jason 呢邊度啊！好，阿朱呢度偷翻2粒石先，但係應該我諗阿朱都會估到 Jason 有張敗咗先等緊佢啦，應該有1-2 turn冇 call Bona 咁樣，所以都冇啦，唯有見乜打牌啦。哇，12粒石呢下搶到佢，而家有機會喎，佢有張呢一張叫做咩啊？考牌啊，係真好關鍵嘅牌啊！但係佢放喺側邊喎，咁呢下有啲難搞。啱隻5血係咪本身已經擺咗喺度咯？嗰隻執份嗰隻。好似上turn出，唔係喎，佢好似佢唔應該擺側翼喎，啱喎。係啦，呢個位有少少面係都冇計，因為未必好熟大家個 deck 啊。咁呢一下就 Jason 應該本身未必解到嘅，佢就好完美解啦，可以。唔係喎，佢開咗個波已經解到咯喎，開咗個波之後就應該就會直接用快祖先噶啦，睇下跌幾多先。跌到攤6，由0開始啦，大家。唔係喎，仲要殺埋，跌到得5粒石。跟住下一 round 應該用鬼執翻快祖先嘅，應該如果冇錯嘅話就。好，阿朱又趁佢俾人搶神器前，應該都係狂搶噶啦。
糖錘用呢一個樹去盡量最大化做到其他嘢啊，盡量用喺石上面去壓住阿 Jason，睇下可唔可以逼到阿 Jason 一啲壓力咁樣。好，用樹攞一隻10血嘅湯嘅 spawner 上嚟啦，再加埋有張嘅4血跌1嘅一張，一叫咩狂暴猛擊嘅 spawner C 喺手，咁應該成功摧毀到對方嘅5血嘅主音。好，咁阿豬繼續上石啦，肆無忌憚 whip 啦，咁去到9石，咁呢下 Jason 應該都要諗一諗啦，究竟應該都係照做過去鬼嗰邊，咁啊繼續做翻睇下 Inti 今日封翻啲咩啦。拎走棵豆樹先啦，起碼要啦，真係要啦！棵豆樹真係幫佢屈咗好多石上嚟。好，咁啊，依家棵樹就去翻阿 Jason 手啦。咁啊，睇 cap 得幾多啊？呢件嘢新人而家都冇計啦，都係封翻拜祖先定係睇下封咩先？應該封邦拿，都冇計嘅話，應該冇錯嘅話都係封邦拿。始終有棵樹喺度咧，都好關鍵啊！誒，佢做 future 嘅 pass 喎，估唔到啊！可能佢有另外打算，可能都係諗住控住個霧，將啲 Initiation 咩啊再封翻去做咁樣。佢下鋪可以繼續 call 鬼去做翻屈石啊！好，咁啊，依家到翻阿豬揸緊張喺度先啦，但係仲未搞到張 curve 喎，點搞咧？好似係插唔到嘅，冇啊！副軍係副，佢啲 R 係拎人哋嘅，冇記錯。係啊，所以Jason 呢塊好煩嘅，所以係焗食噶啦。佢好多啲細眉細眼嗰啲位咧係搞嚟嘅，佢有2張 curve 咧，一張 curve out game，一張 curve 係攞手牌。對於阿朱呢副其實都幾黑住，阿朱賽前都話預佢勝率都係得2成到嘅啫，所以今場阿朱都係背水一戰啊！好，繼續睇阿朱去做啲咩啊？呢話佢仲諗緊啦，幫拿嘅。咁睇嚟 Jason 搶嗰張樹係咪牽制住阿朱啊？好，阿朱已經4隻鬼啦，上邊用個波壓緊阿 Jason。好，用隻幫拿手換咗，快到先應該都唔出噶啦。睇埋自己，係啦，半句都上嚟啦。阿朱呢邊嘅手牌都幾好啊，張步，半句到落。好 ，Jason 呢邊都繼續用緊用緊蟲嗰邊去上石。OK，翻去度。啊嚇！係，我以為斷咗線啫，唔緊要，繼續。冇。好，咁啊，你換個都有啲遲上嚟喎，你啱啱咁講，因為佢仲要 set up 多一 turn 啊嘛。依家 Jason 已經 lead 緊第2條線啦，已經。都係。依家係啊，佢冇嗰張 bull。如果啱啱阿朱有張 bull 咧，佢可以打翻嗰張 cap 晒嗰張出嚟啊。佢睇下佢3個1開攞到乜嘢啦。哇！拎嗰張 bull 喎，咁可以喎，咁可以小鬼客將 cap 晒出嚟喎。有啲玩法喎。有啲玩法喎，係啊。即刻可以用一個咁可以多 turn。配禮即刻上啊！可以上咩咧 cap 咪 cap 晒嗰張。佢可能上張加深結 cost 有機會阻住佢先啊。加 key cost 定係個炸咧？可以要喎。兩個都得。沙邊個有冇用咧？如果唔係就俾咗佢。如果俾俾人上2時先就有啲難搞，我自己覺得。佢仲有棵樹喺度。
俾我可能會上嗯，嗰阿朱諗緊煲對面定煲自己喎？哦，可能佢睇下 Jason 有冇啲怪咧？哦，佢都係煲自己嘅，都係煲自己啱嘅。係啦哦，，cap 係，OK OK，呢一下差好遠啦。再拖多 turn，果然有啲運仔，一張廢收，跟住之後攞嗰張縫上嚟，縫完之後即刻用埋入配禮，哇！個乘數效應係勁高啊！想講哇，好槍係阿朱嘅爆發槍喎，佢係都有19張加玩具島，下隻中佢都要冇計，望住食啊要，仲要俾佢抽到，仲要俾佢縫咧落咗張嗰張 cap 晒石嗰張落去，哇！呢一下真係關鍵啊！如果係贏啊贏呢一下，認真真係依家仲有張拜山東仲喺度，所以依家係啊，主導權喺阿朱手上。冇錯冇錯。之前有下啱啱佢哋翻，佢用嗰張 Intellimeter 翻咗鬼嗰邊，嗰下你覺得點樣個操作？呢下個選擇上，本身以為佢翻幫拿嘅，後尾佢就係翻鬼嗰邊。佢佢封嗰啲咩話？唔記得咗。因為 Intellimeter 佢加 Future is Past 咯，可能佢啦見到形勢比較對佢有優勢啦，跟住佢又可能佢覺得 Intia 上石會比較快啲，可以 lead 到阿朱副軍大副咯，所以佢就係咁碌個鬼啦。大個好喎，勁啦勁啦勁啦勁！我諗原來阿 Jason 佢用 Future is Past 有對策㗎，係用嚟對付阿朱嘅bomb，哇犀利！兩個係互有哦，依家另外玩具島冇用嘅，好誇張啊成件事。喂，咁變相阿朱個玩具島就廢咗啦，因為而家冇 discard 堆喺度啊。可以再拖多 turn 啊！咁唯有點咧？哇，玩具島黑精喎，係啊，所以啱個決定係好正確啊。上拜山只係一個拖延，而 Future is Past 係一個真係佢啲副嘅關鍵卡啊！咁講，因為佢配埋三張二七生咩咧，係瘋狂封路啊！我上次八強就係輸呢一張，起手俾佢打 Future is Past，之後瘋狂俾佢做蟲嗰邊係咁偷，係啦，好關鍵啊呢一下。咁啊，邊個推你嘅係？依家係阿 Jason 推，哇！Jason 就衝到上10石啦已經。誒，但係豬手牌有張嗰張但係 Jason 會洗牌啊聽唔到，，Jason 會洗牌，唔知敗唔敗？敗到喎，嗌到，哇！呢下好嘢喎，神拜可以，睇先，佢 Intia 封咗，哦，封咗邦拿卡喎。要啦。好，呢下阿豬應該可以令到啲人跌到零啊，將佢啱啱嗰個跌6石嘅還翻俾佢，還俾 Jason。兩副真係好似啊，有啲位似嘅話，都係會互相玩拜山上嚟上去咁樣。好，豬諗下點樣打？佢拜得實做噶啦，敗就應該跌晒，可以打死埋嗰隻拎2蚊嗰隻啦，蟲怪咯，佢打死埋咗佢都計緊數，我諗係應該可以跌到6蚊以下㗎。係啦。啊，唔知啊，Jason 嗰個 discard 有幾多手咧？係咪睇緊啊？原來唔係好多手啫喎，佢手牌佢個墓地有1、2、3、4，原來都好多都好多，因為佢都接近去牌底啦。呢牌底啱啱洗唔到牌，係啦，阿朱係有啲運仔啊，佢嗰張 curve 掉咗張，幫佢洗咗張擺到先上嚟。咁而阿 Jason 佢呢一副又啱啱好，佢冇洗牌啦，去咗 Future is Past 嗰個位咁樣，所以就呢一下可以擺啦。我諗 Jason 會唔會估到呢一下咧？依家係睇下跌剩翻幾多嘅。
Inhiya 錯嘢應該輸，Jason 話係啦，唔知佢邊一下咧，都想問一問阿 Jason 啊，陣間睇下佢係 Inhiya 錯乜嘢邊一個位啊？係咯，佢應該啱啱計到，因為 Inhiya 完係洗牌嘅，而家佢係多咗突咗張，係啊，啱啱好唔洗牌。我覺得好遠啊成件事。哇！呢隻7蚊啊，好重啊！前後上落係爭成7蚊咁多㗎爭，應該唔止嘅應該我諗，咁佢係十蚊㗎嘛。好，咁阿豬就2時4，仲要有玩具袋喺後邊，哇！仲拎緊泵喺手，哇！冇計啦，好似 Jason 冇 R，得翻1時，未 check，又泵又增，係啊冇啦，應該就大勢已定啦，難搞。就算搶玩具，就算搶咗張樹都搞唔到啲玩具袋啊！之後Jason 仲有啲 A 嘅，放喺度嘅有少少 A 嘅。，Jason 應該係諗住用波拿嗰邊搶，睇下搶唔搶得上佢啊！搶咗都係10隻嚟㗎，哇！但係阿朱我啱講過，佢係有 key charge 嘅。咦？投降啊！睇一下，佢話預咗係預咗可能阿朱佢直接佢bomb增，跟住可能會有張echo charge 就完嘅，係啦，應該都好大機率嘅，因為佢嗰個都粉成13張，應該就完㗎啦，係啦。我唔知道阿朱嗰個墓地有咩牌，係咯，有機會有張已經喺下邊，有機會已經係有冇？應該可以 key charge 到㗎啦。所以阿 Jason 就直接就佢未必係用2蚊攞到個位嚟嘅。唔係啊，係直接 key charge 㗎啦，嗰個位阿 Jason 判斷係跌到嘅都係啊，直接 key charge 到㗎。佢嗰度去翻 TCO 先，去翻 TCO 先。佢 discard 有11張阿朱嗰度，跟住佢boom 10張變21張，然後增佢睇佢增可能拎翻張，可能乜都唔拎啦。跟住可能只要嗰13張入面咧有一張係 echo charge 咧，就可以換嗰度拎翻上嚟，就 charge 到噶啦。佢都話係啊，兩副係爭，即係嗰個位咧好關鍵嘅位，就係去到3時嘅位，最關鍵就係嗰個 key 出嗰個位咯。所以 Jason 計到呢個位，所以就哎呀，啱啱嗰個唔記得洗牌，可能唔係唔記得洗啦，可能可以洗到牌嘅，嗰下爭完喎。係嘅，因為如果啱啱冇跌過7蚊咧，阿 Jason 佢係可以 check 第3條時嘅，而阿朱嗰度係 A 係好似係唔係喎，佢都可以靠 echo charge 就咁斬晒嘅。如果佢用玩具島用翻入悔禮上翻嗰隻 cap 晒全部石，佢 cap 佢嘅，有機會。如果冇記錯，係啦，所以其實啱啱都係啦，都靚啊！啱啱嗰個位阿 Jason 防低 echo future is pass，令到佢咁多 turn，雖然都防唔到。我哋恭喜朱啊，入到決賽，都進入我哋嘅決賽總決賽啦，係啦咁啊。咁另外咧，就去到星期六啦，夜晚啦，咁就會由 Perry 打阿巴人嘅，咁係 set 6點嘅對決啦，係由決福近打加埋啦。咁決賽一定會係6點5打 set 8喎，set 7。唔係，一定決賽嗰都係四強，都都按翻我哋今次搞呢一個賽事嘅原意啦，都想測翻其實喺呢個 meta 入邊，其實 set 8、set 6.5同埋 set 7呢3個 set 個強度個對抗性係點樣啫？係啦，咁樣當然好嘅。今次決賽有兩個 set 咁去打，咁啊爭個 set 8啦，不過唔緊要嘅，睇下下一季定會唔會有機會啦，咁樣 set 8咁樣。好啦，就係咁啦。咁就唔該阿輝啊，唔該晒 Wally，都唔該晒Perry 咧，今日有睇啦，咁樣今日都係啦，去到10分鐘完咗賽事啦，咁樣今日由阿朱贏嘅，咁樣咁啊下一場再同大家去再旁述呢個嘅賽事，咁啊。
好啦，拜拜各位，thank you。拜拜。